千祈唔好搞亂我個節目啊！真係我個節目，係我個節目，我個節目。總之你唔好係星期唔好講咁多嘢，你過去做評判就啱㗎啦。原來我係電合啊！OK， 咁啊，我做評判啦咁。誒乜電合又喺度嘅喂？係啊，喺度啊！喂 ，Harry 哥哥，喂，哇好熱鬧啊！係啊，今日好熱鬧啊！我哋今日玩就係鄰居大激鬥。哦，原來你係電合，俾掌聲電合，好嘢！電合唔該你過去嗰邊做評判啦。係啊，你過去啦。咦，你咪 Harry 哥哥？Harry 哥哥，喂，你好啊 ，Harry 哥哥，又係鄰居大激鬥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冇錯啊！咁今日咧呢一邊咧就係黃色嘅隊伍啊嚇。係。黃色嘅隊伍叫咩名啊？唔係番茄係咪啊？黃茄。啊！佢哋今日有個口號㗎喎。係喎，呢條口號乜嘢咧？好，咁到呢一邊啦，係啦，我哋借尾咗呢邊，你哋叫咩組啊？紅椒，唔係香蕉係紅椒，冇錯啦，又聽下佢哋嘅口號啦。好啊，嚟，紅椒，最多全椒，好嘅。喂 ，Harry 哥哥，係，咁我哋玩咩好咧？啊 ，Harry 哥哥問得好啊！啊，既然去到最後一集嘅鄰居大激鬥，梗係玩啲有新意啲㗎啦。好啊，誒應該同 Harry 哥哥有關嘅。我覺得咧，Harry 哥哥啊，今日咧就係呢一個元宵佳節嚟，Harry 哥哥，所以咧應該係估燈謎啊嘛。我以為食湯圓添，不如你出題先啦 ，Harry 哥哥。又好啲。呢一個咧就係千斤線、萬斤線，落在河裏就不見。有冇人知係乜嘢嚟嘅咧？千斤線，你咁渣嘅，呢個係人都知嘅喎。好，紅椒講下係咩啊？娛樂園，樂園。好嘢，紅椒有5分啊！紅椒係你啊！好，咁到你啦，好嘅，好嗱，呢個聽個深啲嘅呢個係。好，左一片，右一片，摸得到，但係睇唔見。咦，究竟係乜嘢嚟嘅咧？誒呢邊有。答案係耳仔。哇，好嘢啊！真係耳仔啊！冇錯，左邊右邊啦。哇，第2條仲有10分添㗎喎。係喎，咁即係10比5咯喎。未係啊，因為 Harry 哥哥，我哋今日咧要玩啲關於 Harry 哥哥嘅遊戲啊嘛。咁 Harry 哥哥，你話要玩啲咩遊戲啊？不如玩一個叫 Harry 哥哥話嘅 Harry 哥哥遊戲好唔好啊？如果有話 Harry 哥哥話，你哋就做；如果冇話 Harry 哥哥話，你做唔做啊？做。係啦，咁邊邊最多人錯咁咪輸咯。預備，我哋開始啦喎。開始啦喎。好 ，Harry 哥哥話一齊企起身。Harry 哥哥話同大家 say hi。Harry 哥哥話拍手啊！好好喎，放低手先。好叻，好叻喎！都有啲人放低咗嘅。係啊，好啦，你哋真係可以放低手啦。可以放低手啦。好啦，放低手咧，全部輸曬啦！唔該你坐低啦。好，冇錯，我試下先。Harry 哥哥話舉高你嘅右手。Harry 哥哥話舉高右手。舉高埋左手。Harry 哥哥舉高左手。Harry 哥哥話放低手。Harry 哥哥話放低手，相當好，俾掌聲自己，真係值得鼓勵。好，全部拍手嗰啲冚唪唥輸曬。雖然 Harry 哥哥真係話緊，但係冇話 Harry 哥哥話，所以就唔可以做啊！呢一局都好難分勝負喎。所以咧，呢啲咁刁鑽嘅嘢，同埋咧咁理學嘅嘢咧，應該要問翻一個好專業嘅人士。冇錯，就係佢啊，左腦精。好混亂啊！明明係 Harry 哥哥好鄰居，有2個 Harry 哥哥，明明第一個回合已經要俾2次分啦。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同埋平時電合都冇咁多嘢講添㗎。係咯。哎呀，近事咁你都唔知，因為佢唔係電合咯，佢係一個唔掂嘅博士啫。誒，你哋唔好嘈嗱，我電合咧就，嗱我博士咧就最公正嘅。而家我哋評分，嗱我哋擲公字，OK嚟啦。係。係公嘅。係啦。咁即係點啊？係咯。我唔理啊，打和啊。係啊，就咁啊。係啊。鄰居大激鬥第2回合博士題。誒，唔係博士題喎，應該係電合題。乜嘢啊？我係博士。唔係，你帶咗電合牌。咦係咩？咦係喎，我係電合。哎呀唔係啊，哎呀，係啦，我係 Harry 哥哥，我係 Harry 哥哥，我係。你哋2個 Harry 哥哥都唔好嘈。係啦，呢個係博士題。係啦，今日我哋玩呢個叫做 Dragon's Breath 啊，龍之氣。哦。龍之氣，一個好科學嘅遊戲嚟嘅。佢係一個坊間嘅美食，相傳咧只用液態氮咧浸佢一陣咧，咁佢就好甜好好食。真係喎。咁同埋咧有一個規矩嘅就係你食嘅時候一定要咧合埋個口嘅。合埋個口咧就會有一個效果。嗱，Harry哥哥嗱，
係啦，好。點啊，Harry 哥哥，訪問一下你嘅感受係點？好翻咁啦，大佬。都話咗我係 Harry 哥哥嘅咧。咁 Harry 哥哥咧，嗱呢個遊戲點玩嘅咧？點啊就係咧，我哋會邀請一啲小鄰居咧同埋大鄰居出嚟咧，全部人咧都要食呢一個 Dragon's Breath，而家睇下邊個最似 Dragon。好喎，好科學嘅。咁交俾你啊，博士。好，我哋請咗鄰居先。好啊，好。咦，咁就叫烹調啦。哇！呢個烹調方式不知幾咁科學啊！你出嚟排嗱，平時煮滾水啊，都係100度啫嘛。冇錯而家零下195.8度。係。咪就係嗱，我哋煮下佢先，係啦。我仲要煮下嘅。冇錯啦，烹調一下。係啦，浸下佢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哇，好啊！咁我哋可以冰冰喎，逐粒嚟喎。哇！你睇下。係啦。哇！我最知先，我最知先，唔好食住喎。我係波波脆嘅。係啦，你揸住緊咧呢個咧。仲有2個未有嘅。好。嗱，首先由小鄰居放落嘴先，放落嘴合埋個嘴，然後跟住噴煙，跟住到大鄰居。首先由小鄰居開始，1、2、3放落嘴 ，Go， 合埋個嘴，1掹支棍仔出嚟，1、2、3合埋個嘴，噴煙，食咗佢，合埋口啦，食得啦。嘢，合埋個嘴。冇煙喎，噴啦，合埋個嘴。佢哋太中意食啊，佢哋吞埋啲煙落肚。係啦，好，係啦，佢哋冇煙嘅，好，鄰居呢邊有小鄰居，呢邊有少少，係啊，少少。係，誒幾好，誒中間係啦，點樣似呢一隻龍咧？係啦但係佢未做到冇嗰下難度好高嘅鼻哥窿度，係啦，好，到大鄰居嚟啦，好，鄰居大鄰居，預備1、2、3，仲過嚟啦。佢淨係忍唔住燒啫喎。但我見到佢有少少鼻水滲咗出嚟嘅。好，呢位媽咪有冇咧？冇嘅。好，你咧？好啦，係咪好好味啊？係掛住笑。係啊，呢位爹哋請你食咗呢粒燒賣，係唔該。係啦，噴啊！應該冇晒煙嘅你。咦，有啲。好，呢邊到呢邊紅咗嚟啦。好。啊 OK。誒有少少頭先嘅效果。誒媽咪有喎，係啦，媽咪呢條路好勁，係啦，好嘅啦。嗰個噴出嚟合埋口先得嘅。做得好好係咪啊？好啊，俾掌聲咁多啊！嗱，咁呢個遊戲就係咁樣玩啦，係咪好科學先？係啊。邊邊贏啊？我點知啊？我又唔係博士。嚇，咁博士去咗邊咧？係咯。睇嚟啲人類同埋節目主持都好混亂，唉，係時候由我哋主持公正啦，係咪啊，芝麻？梗係唔係啦！講到主持公正呢樣嘢，梗係由我嚟做啦！哦，咁到底係邊贏啫？哎呀，我唔知啊，我淨係覺得我個屁股出緊煙啊！芝麻你輕機啊！鄰居大激鬥終極篇，我哋呢邊有紅椒，最足絕招，我哋呢邊就有幾好。嗱 ，Harry 哥哥啊，而家就好亂嘅，因為過咗咁多個回合之後咧，個分派都仲係第一個回合嘅15分嘅。係咁所以咧，我唔玩啦。嚇，係啦。我覺得有個好緊要嘅嘢要做，就係分清楚你哋面前究竟邊一個先係真正嘅 Harry 哥哥。我咯，你唔好嘈。係啦，我係博士，我係做科學實驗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做個科學實驗。Harry 哥哥咧，我嘅理解咧係識變魔術嘅。係啊，變魔術睇下。當然啦，嚟我冇問題啊！嚟，係絲巾，係啦。得啦！誒咁你咧？送俾你。我嗰個冇準備啊！哎呀，得1-0。除咗識變魔術之外，Harry 哥哥喺我嘅理解入邊啊，係識唱歌嘅。哦，有冇準備？係唱歌就容易啦。係啊，我有個夏威夷小吉他，我都有個夏威夷小吉他嘅。你攞去咧，唔出嚟隨便用啊嚇！啊，我認得呢個啊。節奏輕輕鬆鬆，即刻會感覺開朗。發現時間7秒鐘，喂，勾曬齊大動作，將去笑變得快樂。OK， 停。雖然好難聽，但係我要分出勝負啦。2-0。雖然咧已經知道個結果啦，但係為咗科學嘅精神咧，我哋完成埋個實驗佢。係。第3回合咧，我哋用呢個統計學，用你哋嘅認知啊，覺得呢邊係 Harry 哥哥嘅，請企喺呢條線嘅左手邊。如果覺得呢個係 Harry 哥哥嘅話，就好似我咁企喺呢一邊，就係咁。Go！ 高嘅意思。咁。哎呀！咦？係，都總係有啲聰明人嘅。你啊，有冇搞錯啊你啊？邊個係 Harry 哥哥？你唔記得咩？
係知道邊個係真 Harry 哥哥，邊個唔係啦。但係有乜所謂喎？哎呀，買一送一啊，抵好多啊！呢個世界越嚟越好，好嘢！哥哥，佢平時點對我哋啊？唉，激死啦！你哋兩個唔好嗌交啦！你聽住我個，你唔好嗌交。我哋咧玩咗咁多集呢個鄰居大激鬥，其實邊個贏邊個輸，你有冇發覺？其實真係唔緊要噶嘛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最緊要咧就係大家玩得開心就得㗎啦。我哋咧呢個節目最緊要就係希望大家會平安、和平同埋快樂。哦，第3回合完結。哦，3-0，好嘢！我點解一個都冇嘅呢邊？我喺度正式宣布，贏家就係你哋咁多位啦！其實唔緊要嘅，兩個 Harry 哥哥分唔到都冇乜所謂，最緊要好似頭先 Harry 哥哥咁講，大家玩得開心啊！至於邊個係真嘅，大家心裏有數啦。你頭先真係叫我做 Harry 哥哥？係啊，咁你咪真係掂下。冇錯啦。既然係咁樣樣咧，今日亦都係年初15啊！今日元宵佳節，喺呢度宣佈，今日咧所有都係贏嘅，好唔好？好嘢！仲有啊，你睇下嗰邊，哇！好褪後啲俾老豆攞過嚟啦！好大個蛋糕啊！我哋喺第2季第100次唱呢一首歌，同我哋一齊唱啦！鐘敲響了，影相緊要，擺個靚 pose 記住這1秒，返屋企緊要，影相都緊要，擺個靚 pose 記住笑一笑。好多謝你哋喺呢100集以嚟支持我哋呢個節目 ，Harry 哥哥。好鄰居 It's all about you。我哋下一季再見，拜拜。我哋切餅啦，過嚟。OK，我哋咧起個願望好唔好？好，我哋1、2、3嚟，我哋嘅願望係乜嘢啊？係唔講得出嚟嘅。講到就唔靚。係啊。好 ，Harry 哥哥，係切餅固然係一個好嘅原意，但係我有啲再勁啲嘅嘢喎。真係。你想唔想睇啊？想唔想啊？好似沖泡泡浴咁啊！係啊，天女散花。搞掂！哇，係好大陣仗咁啊，博士。為咗慶祝第2季成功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慶祝大爆炸。耶！安全至上，係啦。點解得你有眼罩嘅咧？因為你兩個有眼鏡，有啲咁嘅事。好，咁多位，你哋準備好未？準備好未？備好。我哋一齊數3聲，見證呢個實驗嘅成功。準備嚟啦嘛！好，1、2、3。係，一爆咗之後唔見曬啲鄰居嘅咧。誒係喎，誒去咗邊啊？所以我哋一定有第3輯，希望大家留意收睇啦。